早晨咁多位，又係民歌，而歌聲會有。今日咁早起身，點解即刻要錄支歌先，又唔錄一個 video 先呢？因為琴晚有個好有心嘅，即係我支持者，俾咗一段錄音帶我睇。嗰錄音帶就係蘇島阿 Jason Poon 一段對我嗰個稱呼同埋尊重嘅帶。我突然間醒覺，會唔會係 Jason Poon原本係一個好嘅人嚇，識得分青紅皂白，識得認識邊啲好人。咁咧聯想到一隻歌，呢隻歌咧係菲律賓嘅國歌嚟嘅，叫《Anak》，係講個女仔佢初初好好嘅，但係出到去呢個花花世界咧變咗好壞好壞，但係最嬲尾咧都回頭是岸，翻返去老豆老母度。咁我今日咧就係叫我兩個賓妹唱呢首歌，係獻俾Jason Poon聽，希望佢立埋立馬回頭是岸。Jason，請你欣賞我兩個賓妹用佢哋嘅家鄉話唱嗰首歌俾你聽，Anak。我哋開始啦。Jason， 回頭是岸。Jason， 我兩個工人係好似媽媽咁嘅，喊咁口呼喚佢嗰個迷途嘅小朋友翻嚟。2年咧，Jason我做得你老豆，
我初睇住你冇壞，我希望你回頭是岸，快快翻嚟。